各位好，歡迎大家收睇第二集嘅投資名人，我係 A Star 嘅陳玉珊 Orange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繼續邀請到徐燦傑先生 Jeslie 同我哋繼續分享一啲投資名人嘅金句㗎。Hello Jeslie，你好。好 Orange，又見到你啦。又見到我。係啦，今集又係你啦。嗱，咁上一集咧，我哋講完時川銀座先生啦。咁其實我翻到屋企咧，已經即刻做功課啦。你有冇咁勤力啊？梗係有啦，好勤力又好認真㗎，即係好似投資咁樣㗎。嗱，咁我知道咧佢嘅投資金句其實唔止兩句嘅，有好多嘅。咁我又睇書就知道佢有另外兩句咧都好有意思嘅。咁我都想知道你嘅睇法㗎。咁啊，其中一句咧，佢就話一個人啦，佢嘅人生裡面咧就會遇到兩三次最好嘅機會嘅。咁你能唔能夠及時把握咧，就要好睇你平時有冇努力啦，同埋個身心嘅磨練㗎。咁咧，其實呢句説話咧，如果大家去睇翻咧，我哋香港股神啦，阿四叔咧，都有句咁上下嘅説話。佢就話咧，人一生咧係有兩三個高峰。咁呢句説話咧，我唔知點解係逢係股神咧先有咁嘅思維。我哋咧就冇咁厲害嘅。咁我如果要真係要解讀翻阿時川銀座呢句金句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其實佢會用一個例子咧，我會用翻一個大家都熟悉嘅例子咧，就係07年嘅我哋嘅經濟發展啦。大家都覺得中國已經開始走出嚟啦，申辦奧運成功啦，向住一個我哋叫做環球市場嘅大平台咧去企上去，咁肯定嘅，無論係基本因素啦、基建嘅開支啦、經濟發展咧，都一面向好。我自己同我投資者都成日講咧，其實中國咧用黃金10年去包辦佢咧，應該都冇乜錯。咁如果你見到呢個機會嘅話，即係你冇揀錯地方啦，冇揀錯地方嘅時候咧，你揀股咯喎，我當揀一隻啦，中銀壽啦。咁如果大家唔視望嘅話，中銀壽最高嘅時候去過有大約50幾蚊啦。咁當你喺個市況確定咗嘅時候，決定買中銀壽嘅時候，講緊可能10蚊啊、5蚊啊，或者係10零蚊嘅時候，你有冇咁嘅信心？有冇個時間等到50蚊咧？未必有噶嘛。點解踢極都唔喐嘅，做極都唔喐嘅？咁你既然揀啱咗股票嘅話，其實投資嘅智慧都想教俾大家聽係咩呢？就係話我哋長線持有，其實其中一個最緊要嘅地方係要有嘅咩呢？就係個耐性。因為冇耐性嘅話呢，你捱唔住嘅時候，一走咗嘅時候呢，可能到佢升嘅時候呢，亦都冇你份。咁所以始終都係嗰句説話，時川銀座會覺得長線持有一啲優質嘅股票呢，其實個長遠嘅勝算嘅贏咩機會呢，係好比你自己去炒賣呢，係更加嘅嚟得嘅安穩嘅。聽你咁講呢，其實最緊要呢，投資者心水清啦，唔好成日15、16，即係聽少少好難嘅，好難，即係啦，即係聽少少言就話要買出買入咁。咁其實要掌握到個時機啊，最啱個時機先可以成勢出。冇錯。嗱，咁我知道時川銀座先生啦有另外一句嘅，咁佢就話股市咧其實係一個謠言滿天飛嘅地方。好多謠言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我哋投資者一聽到啲咩謠言咧，就話要買出買入，即係跟住晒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手頭上有幾多錢都唔夠蝕嘅喎。其實佢嘅意思咧，我諗大家都明白啦。而家個資訊化嘅年代啦，亦都個資訊爆炸嘅年代啦，有咁多財經資訊大家可以能夠得到啦。咁其實你會睇到07年咧呢方面亦都好多㗎，好多啲細價股啊、仙股啊、衍生工具啊都好多謠言啊，又點樣上啊、點樣落啊，又話開車啊，又話救市有好多嘢。咁我諗謠言啊或者係資訊啲咧有嘅泛濫程度只會越嚟越犀利。反而我哋要肯定嘅嘢係咩？喺個資訊泛濫嘅時代裏邊咧，我哋更加要喺個基本功做得好，懂得去分析翻、去思考翻究竟個資訊背後嗰個嘅玄機喺邊度？因為好多朋友咧就其實真係都幾單方面嘅諗法。咦？有人話呢個掂喎，即係話叔公啊、姨婆講啊話掂就去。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幾一種非危險同埋非理性嗰個做法。咁我哋會睇翻咧，其實會教學嘅名句啦，叫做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啦，即係垃圾嚟就垃圾去。咁所以消息我哋多啲無妨嘅。聽多啲係好嘅，咁但係亂咁信消息，而自己冇喺個實際公司嘅盈利啊，喺個質量方面啊、營運狀況方面下苦咁去研究嘅話，而係當投資嘅話咧，咁其實就等於好似你玩緊啤牌咁樣，你都唔睇牌去玩嘅，咁我諗個機會會輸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其實真係咁講啦，我哋投資咧又要做功課啦，又要做資料搜集啦，同埋最緊要識得分真假，即係用個腦去分析下呢一個思考多啲咯，思考多啲啦。咁原來咧投資咧
係一門好高深嘅學問嚟冇錯㗎。咁啊，我哋真係要落多啲功夫先㗎。其實咧投資，我諗大家會留意好多啦。而家坊間好多雜誌啦係啊，都有好多投資教育嘅專欄啦，啲人會讀書啦，網站學到嘅嘢啦。咁投資固然喺個知識根底要有啦，但係其實喺個心理質素嘅控制都緊要，同埋實踐過程裏邊咧，其實我哋都係嗰句説話啦，喺個風險管理裏邊咧都要做得好啲。因為好多朋友喺投資嘅時候咧，永遠都係諗住去清兵嚟嘅，勇字掛帥。咁但係如果咁樣做法嘅話咧，喺個市場越波動嘅時候咧，可能未見到你即係歸國嘅嗰種勝利歡呼嘅時候咧，自己可能已經係掛咗都唔定啦。即係最緊要個心理質素啊，要控制得好啲咯，係啦因為呢個市咁波動嘅時候咧，個心理質素嗰個我哋叫做掌握啦，同埋調配其實都係非常之緊要。原來係咁。咁今日咧真係好多謝你分享咗一啲投資名人嘅金句俾我哋啦。咁其實時間咧又差唔多㗎啦，歡迎大家下個禮拜繼續收睇啊！拜拜。